即係嗰陣時好多仔女勸佢啊，成日都唔聽啊，成。嗱，即係其實咧，可伯何太，你除咗自己喺平台度即係賺下錢，收下嗰啲課金之外，留意下其他平台，例如我哋其實好好玩咧，都有啲資訊嘅嘢咧教俾大家嘅。講翻幾集前咧，我記得有律師上嚟咧，即係講過一啲嘅法律知識啦。嗱，如果佢噴殺糖水之前，我睇到我哋嘅話，只要嗰個人跟蹤佢擺上網，嗰個人有機會已經犯咗咧，就係擾亂秩序同埋個人私隱被公開，可能佢哋已經涉及到呢啲嘅罪名，咁你可以告佢嘅。你唔需要出動到殺蟲水。係啦，呢啲太過危險。係啦，你出動咗殺蟲水咧，就係你已經係意圖殺咗人。係蝕咗啦。係啦，你如果你睇咗我哋嘅節目，由佢拍。佢擺上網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告佢，同埋佢跟蹤住你啊嘛，即係佢有目的地跟住你，其實已經係可以告佢。請乜出動到咁樣還擊咧？出手我就問啦。冇錯啦。同埋我哋有冇留意到咧？好多平台都講呢單嘢嘅時候咧，忽略咗一樣嘢。因為可伯講何太個仔喺現場㗎嘛。正常嚟講咧，有呢啲發生咗嘅時候咧，警察會揾埋佢去錄口供嘅。但係冇人從來冇提過呢樣嘢。依家有機會就話啦，唔可以接觸人證。係咯。唯一嘅人證就係佢啦，就係何太個仔啦。但係佢都係佢哋講嘅喎。上次訪問個新個頭丁咁多上嚟嘅，開一開。係咯。即係我諗大家有可能會見到佢個仔啦。佢好似但係調翻轉啦，佢係咪一個嘅誠實證人咧？係咯，又唔知啊。因為始終佢係何太個仔。佢作為一個證人，佢嘅證供可唔可信？係啦。話咁細個。19啦，唔歲啦。19啦咩？19歲啦。咁見人都有啲心理陰影。唔知，總之唔係個個都想紅咩？係咯。係咯係咯。你要擺啲肥貓喺度。聽過冇扮肥貓啊？細個加班鬧就冇扮肥貓。我哋拭目以待啦，係咪先？聽嗰陣咩情況？